不過講起即係傳統武術同擂台關係咧，家下睇翻當年澳門嗰場比賽啦，咁啊，阿吳公儀同埋阿陳克夫咁樣嗰場比賽，呢個都係好多朋友都攞嚟做一個證據即係有睇啦，過，有睇過嚇，亦都為人詬病嘅。冇錯，就係正如喺當年南京中央國術館於1928年喺南京舉行嘅全國比武，咁啊當其時咧，咁就我哋精武嘅先賢陳公捷咧，咁啊亦都為咗當其時嘅比賽咧，就係做咗個記錄嘅。睇到就係話，即係譬如佢提到咧，功夫修為夠就會用得到。咁亦都會見到有人亂打嘅，就好簡單。功夫修養唔夠嘅，咁咪用唔到咯。係，我都記得佢4個字啊，亂打一通啊！如果唔夠嗰啲，咁啊，所以有啲人就會話啦，遇到黃八拳咁點啊？係咩啲招式都用唔到㗎啦咁樣。咁啊，大家可能忘記咗一樣嘢啦，本身功夫係點嚟嘅咧？咁如果我話黃八拳咧，就係功夫之祖，都不為過啦，係咪應該？係，都係嘅，其實係。有好多而家我哋所玩嘅體育運動，初都係有一個概念啊，可能係射下籃啊，可能係接下波啊，咁研究成為一個咩啊專門嘅技術。不過師傅好有趣喎，即係我哋傳統武術咧發展到近代嘅時候咧，咁啊好多唔同嘅招式套路啊，唔同家派啦。跟住咧，李小龍出現之後咧，就推翻晒啲嘢喎，好似即係佢嘅截拳道嘅理念咧，成日都講唔講招式嘅，調翻轉講實用嘅，係啦，即係嗰啲佢覺得，即係雖然佢都有學過我哋傳統武術啦，咁但係佢嘅理念咧亦都影響咗好多人喎。係，正所謂物極必反啦。係有啲反璞歸真嘅味道啊。呢個係不變永恆嘅定律嚟嘅。即係當冇嘅時候咧，就慢慢就會有。正如佛家本身係點啊？不立文字噶嘛。咁但係後來咧就立咗好多經文喎，仲有84000法門喎。即係其實講嚟講去係講咩啊？都係想解釋本身嘅意思。希望點咧？希望大家得到。即係本身都由自然開始，由無開始。但係到最後，大家好似都唔明喎。於是我就整啲招式出嚟啦，整啲文字出嚟。咁多代一路研究落去嘅時候，繼續發展落去。所以咧，我哋老子《道德經》裏邊一開始就講啦。無名，天地之始；有名，萬物之母。就本身咧有名加落去嘅啫。即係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嗰啲咩攬著尾啊，嗰啲什麼十字手啊，咩七星啊嗰啲咧，係想咩咧？都係想詮釋。去表達呢一啲動作係點樣嚟嘅。但係凡一切法咧，皆虛妄喎。只不過講俾你聽點解會有呢啲嘢。咁如果呢啲係冇用嘅話咧，根本就唔會存在嘅。有陣時有啲人話啦，喺啲比賽裏邊，我哋見唔到喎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咁你用得到嘅，即係你嘅修為要高啦。唔夠嘅，咁咪用唔到咯。咁言歸正傳啦。咁其實李小龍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其實李小龍咧應該好多嘢想講啊，不過冇時間講啊，即係呢個好可惜啊。即係我哋暫時知道佢嘅理念就係截拳道啦，點樣攔截啦，即係講到水呢樣嘢，佢好成日都講水嘅，即係冇形態，但係冇形態唔代表咧就冇形狀喎。佢係隨住唔同嘅場合用唔同嘅形狀喎。不如我咁講啦，其實李小龍咧就睇好多關於中國拳理同埋哲學。當年佢用英文去解釋俾外國人聽，對於外國人嚟講咧係一個好新嘅事物嚟嘅。咁而喺中國嘅武術咧，對於呢方面咧已經一早出現㗎啦。唔係新事物。咁就好似嗱，有好多功夫嘅理念啦，都係講到係水。咁直情我哋有一種功夫咧，叫做華樂心意六合八法，又叫做水拳嘅。好似你話齋啦，截拳道係咩嚟啊？截拳道就係攔截啦，或者係水拳啦，即係好多呢啲咁嘅理念留低咗。同埋咧，點為之攔截咧？攔截啊！即係如果截拳道嘅理念就係點樣可以用最短嘅路徑攔截對方，而係後發先至。咁好多其實我哋之前喺傳統武術都聽過一啲理念，其實都擺咗去嘅。即係例如咧，佢都好即係會練咧呢個側身對敵啦。即係有啲人就話截拳道側身對敵可能係模仿劍擊嘅動作咁樣。咁亦都講求步伐啊，即係就唔係話企喺度嘅，係要有啲步伐，好似拳擊啊咁嗰啲有節奏嘅步伐嘅。咁講翻我哋傳統嗰個又咁我哋喺螳螂拳裏邊咧，直情有道拳叫攔截，我哋話攔截到摘腰，鬼神也難走。另外喺螳螂拳理當中，所謂八綱12柔，截裏邊係其中一個柔嘅打法。所以其實咧呢啲咩攔截呢啲理念咧，其實古代都有㗎啦。不過咧，古代嘅時候覺得就咁講
未必咁清楚，所以有人就創一套拳出嚟教大家咩叫攔截，等大家從中領會攔截嘅意思，就唔係話拘泥於嗰個家派嘅形式。其實本身家派所有嘅功夫都唔係拘泥於個形式，而係想表達呢啲動作係點解會出現。我點樣去克敵制勝？只不過大家學嘢嘅時候咧，就唔知做緊咩啫，唔知道到底呢啲形式上邊嘅係咩嚟，變咗就係你掌握唔到個技術。咁就算我哋知道呢啲動作係有乜作用，咁你係咪運用得到咧？咁呢啲就係講修為啦。所以平時我哋都係講啦，即係大家唔係拘泥於形式套路，其實我哋都想大家知道，哇！學咗之後個技術應該點用咧？我哋領略到嗰個技術嗰個哲學喺裏邊。咁嗱，你學咗咁多功夫啦，咁所以你都睇到啦。咁側身對敵唔係淨係劍擊啦。其實我哋就算少林拳咁嗰啲都有啦。所有嘅功夫都係呢啲嘢都係不變嘅法則嚟嘅。咁具體上，咁譬如喺度拳度，我哋舉個例啦。何謂攔截啦？一開頭就咁出手，你就咁睇。一開頭就咁啦，好抽象啊！一開頭啦，師傅攔截喎，攔截就咁就攔截。同埋攔截唔係應該冇形式嘅咩？係咪？即係攔截應該係睇對方嘅動作先至反應啊嘛。咁你頭先所講啊嘛，後發而先至啊嘛。當對方未出到手之前要點啊？就係喺佢出手未到之前已經攔截咗佢啊嘛。好似攔截導彈咁啊嘛。我哋學嗰套拳，其實係咪等於你能夠運用得到咧？我成套拳我唔打啦。有興趣嘅你可以上網自己揾下咩叫攔截啦嚇，睇下套拳點樣打啦。咁但係呢個出手上邊嗱，功夫都係講嚟講去都係兩隻手兩隻腳嘅啫。咁兩隻手兩隻腳能夠發揮到啲咩技術咧？咪踢打摔拿咯。好啦，你兩隻手點埋嚟嘅？咁如果係詠春嘅，咁就講線位啦，係咪？跟住講點樣形象化啦，啲嘢形象化就好多嘢都有形象化嘅。咁形象化咧有一個。大家都以為係拘泥於形式喎，但係形象化就唔係拘泥於形式嘅。形象化就係學習個意識形態。咁依家攔截只不過係講一樣咩咧？講個心法就係點樣攔截啦。正如李小龍話齋啦，點樣去截住佢？所以調翻轉啦，其實淨係講個心法咧，真係好難理解嘅。即係所以咧，就有啲形象嘅形式係俾大家去諗下唔同嘅攔截形式，你學咗10種8種定係學咗100種？頭先你睇到啦，我哋嗰個攔截我係正身啦，係咪？我開頭係正身啫，我打到後邊嗰啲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，我成套拳就包圍呢樣嘢嚟講㗎啦。咁我哋又講翻呢度先。咁攔截，咁而家我當你，咁我哋純粹咧係講翻呢個，譬如呢啲動作係做緊咩咯喎？好啦，如果你啲人成日講黃八拳，咁我唔知道對方係咪黃八拳㗎嘛？咁我哋亦都唔係話教人哋去打交啊，我哋只不過講翻以拳論拳個權利啫。即係當個人你打我嘅時候，咁呢個動作其實我一下嘅啫，即係冇任何我哋話後邊啲嘢係點，跟住又點樣打嗰啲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出手嘅就好似開遮咁樣，即係過手嘅時間，咁呢條線就係我要推擋住你一個線位。咁我哋詠春拳就講線位，我哋講出手。咁攔截住佢，點樣為之攔截住佢啊？即係話我就算我開出去要散開啲嘢嘅時候，係咪中心散出啊？中心散出嘅時候，我起手我咪要咁樣起啊？咁我起手發覺你隻手喺呢度喎，因為你隻手已經唔喺呢一度個位置出啊嘛。咁所以我隻手一開出去就已經係線開咗。咁跟住我上手呢啲咧就係入手打噶咯。所以跟住我哋就講啦，白打白不打。因為一入就中線位，一入呢條線位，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啦，出手輕重要分喎，要有分寸喎，如果唔係打親人喎，咁所以喺少林真傳裏邊咧，亦都有講咩叫白打，咩叫白不打。好啦，如果當對方識出手嘅時候，當然就唔會好似你頭先咁啦，嗰啲黃八拳又唔一定係咁打嘅，但係通常一般人因為未練過咧，啲手咧就發唔到力。咁所以咧就會用咗呢啲方式去打嘅，咁所以我哋話出手，我哋唔係拘泥於對方係咩家派，報上名來你咩家派嘅咁冇㗎噃，咁所以就係出手，我哋只係
當其時個環境嘅啫。咁喺呢個情況你都係咁做㗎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就算你係玩詠春嘅，咪就講中線，係嘛？係啊。講遠啲嘅，咩叫講遠啲？講到標誌嘅出去咯。咁點解要出去？點解開頭小念頭唔講咁遠啊？咁呢啲就係當然係同嗰個功力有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講翻呢樣嘢。咁所以你見到我攔截一出手咧，係咪又係攞呢條線？係咪呢個第一下起手？咁你兩隻手喺呢個叫我哋叫做出入嘅關卡，呢個係出入關卡。好啦，我當你真係好冇有力嘅時候，咁你出唔到手啊？你嘅手而家你出唔到關，我哋正所謂你兩隻老虎出唔到嚟，我哋形容兩隻手咧出嚟就好似老虎啦。我俾咗時間你做嘅時間，你打我，打到埋嚟嘅即係出咗洞啦。係但係你嗱呢度真係出唔到洞啦。係咪出唔到洞？我入咗面咧呢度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度我哋唔講得咁嗱，大家明白得㗎。咁去呢度嘅時候，跟住我咪換位呢度啊。呢度咪我攔截嘅開始，咁咯。咁喺呢個情況，你睇到就係我哋講一樣嘢嘅啫，可防可控嘅啫，可打可唔打。咁你識得點打嘅，自然就知道係點打。咁我其實我做咗幾多下？我只係做咗2-3下啫嘛，冇乜特別招式可言㗎，亦都冇咩十字手出現㗎，係嘛？咁如果你要做到十字手呢啲冇㗎。嗱，係咪嗱？呢度咪十字咯。我當呢個係十字啦。嗱，我而家扣住啦。係咪？咁我去到呢度啊，我想解釋呢個動作，我點解啊？師傅頭先你呢個動作係點解出現㗎？咁我話俾你聽，我咁打你嘅頭先，因為你做咗啲乜嘢，然後我隻手咪入咗嚟。跟住咧就咁樣就會出現呢啲嘢咯。跟住然後你反抗，我俾咁又會變咗咁咯喎，係咪？咪出現咗咁咯，一集。咁呢度你要小心，我睇呢度喎，睇路喎，咁樣。咁就講下即係當其時嘅變化。好啦，你入手嘅時候，嗱，咁又會變咗咁咯喎，係咪？係咪？咁你一推嘅時候，呢度斬咗手去咯喎，係咪？咁啊截呢個關節度，咁跟住一上啦，我又翻起手嗰個攔截呢兩下，步我未出，腳我都未出，咁都係想點咧？都係想帶出一樣嘢嘅啫。到底點解會咁啫嘛？係，冇錯。即係開頭唔理對方識唔識啦，其實亂打通又好咩都好。其實冇，就算要攔截係咯，都要有方法嘅。就算你話我亂打得通嘅，咁亂打得通，咁就會發覺呢啲位就係點啊？佢呢啲位就會出咗問題。咁你話呢啲位要害手打嘅時候，咁你真係咁點咧？就會出事㗎咯。好，唔該師傅。師傅頭先講到12柔裏邊有個截喎，都有講到截喎，截手而滾手喎。你有興趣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八綱12柔好，八綱何謂12柔好啊？八綱12柔，截手而滾手，裏邊係其中一個柔嘅打法。另外攔同埋截喺整體嘅磨觀嚟講，嗱係可以咁睇嘅。